不過即係呢啲 stereotype 好有趣啫。譬如好似乜嗰個人，你係咩雙子啊嘛？似唔似啊？你覺得雙子俾我理解就係飄忽不定啊嘛。係啊，飄忽不定，都麻煩㗎你講嘢都幾飄忽不定。係啊，飄㗎。係咪好你黑煩？板裏邊我都可以話，你都可以話字。可以煩就睇下你對邊個咯，朋友冇乜所謂嘅。嚇，朋友冇乜所謂，朋友先有所謂啊嘛。男朋友可能嗰啲先驚啲啫。男朋友唔係咩？即係話，喂，又話食壽司，突然間又改食中餐，你想點啊，小姐？之後就話係嘛，好難搞㗎喎。喂，你想食咩啊？佢永遠唔講，係啦，我等你估。但係估唔到，估唔中㗎我唔喎。中意呢個。係啊，全部都飛，唔生冷嘢係咁好咯，係咯。呢啲要問下冰冰，有冇呢啲咁樣嘅？我突然間推俾你，唔通覺得你有一個緊要你推啊喂，你一定有 experience 㗎嘛，係咪啊？食日本菜有咯。嘅。但係其實係咪男人都會嘅咧？即係倒翻轉頭，男人我哋會答大部分都係是但啦。但係咪真係是但咧？但係其實唔係是但啦。而家個問題係在乎於你想你另外一半突然間估到你個腦嗰度諗緊啲乜嘢，即係好戇嘟嘟咁樣，你想即係唔講出嚟，但係人哋又知道你個腦喺度講緊啲乜嘢咯。即係好似我今日明明想食壽司，但我又唔講出嚟喎。但係哇！是但啦。但係唔係喎，我反而覺得會唔會係咧？我唔可以代表所有嘅女性，當然唔可以只不啦。過係話我自己啫。係我補充咗。會唔會我真係係性嚟㗎？係抵嘅。麻咧，其實有陣時係如果男朋友問我哋想食咩啊咁，我會有陣時會擔心究竟佢想唔想食。可你理得佢啫，你自己中意食咪得咯。我會有呢個 concern 嘅。佢就你應該嘅。佢咯。我而家就會覺得，我會直接表達我想食咩，之後 and then 我就會話你都可以，你都可以發發表意見嘅。我會話俾你聽，我介意食咩嘅，因為我想食乜嘢係好大㗎嘛啲層面，但係我唔想食乜嘢。你想食乜嘢？唔係啊，即係我意思係我斷肉啊！我想食中餐，雞泡魚啊，我想食西餐，但係我唔想食日餐，咁我會咁樣講咯。而家嘅我就係咁。再嚟食。係啊，但係其實但係願意陪佢。係啦，冇錯。以前會係咁。好慘喎，冇商冇量咁樣。係乜嘢一導致你寧願即係選擇我吞咗佢啦？我就算唔中意食，唔緊要。太年輕咯。唔係因為中意咯，愛啊，係因為愛一個人啊，係咁樣喎。係因為愛佢啊。正常㗎嘛，唔係咩？咁佢都可能，咁佢唔係佢都可能愛你，佢都應該係愛你。唔愛啊，sorry，他不愛他，佢都可以就你噶嘛。咁你永遠只會諗自己可以 please 到嗰個人開心而就會開心㗎嘛。